唔記得二師兄啊？我識咗佢喎。點解元英同文英嚟得咁急？可能佢哋冇見得你耐，掛住你，所以咪出嚟探下你咯。咁又係嘅。自從阿爹過咗身，咁耐都未翻過去。其實以前啲事都唔好再提啦。而家師母都出埋嚟啦，咁你哋咪可以夫妻團聚咯。係咧，師母佢哋幾時到埗啊11點。咁我哋要去接佢噶咯。一陣先啦。陳真，博師傅，快啲走啊！咩事啊？博師傅，快啲走啦！究竟咩事陳真，啊？快啲走啊！快啲走啊！走！素芝，你點啊？報佢翻先。好。